歡迎收睇新漢嘅 YouTube 頻道。今日我會為大家介紹我嘅新同事阿 Andy。Andy 你好。Hello， Raymond 你好。你好。咁咧我哋兩個咧對於黑膠唱盤啦，咁嚟講咧，我哋接觸嘅機會都比較多啲喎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為大家介紹咩產品啊？係 Torrance 嘅唱盤。咁我哋講緊唱盤啦，咁一定有唱頭、唱臂啦。咁今次咧就會為大家帶嚟咗一個咧係TD124 140週年嘅唱頭。咁超過100年嘅嘢咧，我哋講緊一路都講緊傳承。超過100年嘅嘢，其實嚟講真係唔多㗎。咁我哋依家介紹嘅嘢真係兩樣都超過100年歷史嘅公司嚟㗎咯喎。哇！咁你或者講一講Autofold 嘅背景啊？呢個係一個即係好傳統嘅丹麥牌子啦。咁出名係做唱頭嘅。而今日為大家介紹或者帶嚟呢一個唱頭咧，係一個SPU 系列嘅唱頭嚟嘅。係我哋俗稱嘅鯨魚頭啊。鯨魚頭係啦。咁佢就會係有埋個唱頭殼㗎喎。係 TD124。嘅 DD 咧，咁亦都係一個可以拆得個唱頭出嚟嘅。咁我哋跟翻個傳統啦，咁好多時咧，以前嘅人玩咧，都係玩呢個鯨魚頭啦。TD124 140週年，廠方要求咗咧 Autofold 做咗一個紀念性嘅唱頭俾佢。咁佢仍然帶一個 head shell 嘅，咁你可以咧配翻你自己喜歡嘅唱頭。哇！咁真係配合翻嗰個成個唱盤嘅歷史啊，或者係嗰個當其時還原翻嗰個味道啊，冇錯，各方面都可以做得好足喎。係啊，咁啊 TD124咧，好多人咧驟眼一望埋去咧，就即係好多回憶都翻咗嚟，因為佢個外形咧同以前嘅 TD124 TD 系列啦嚇，其實嚟講都好接近。咁 Raymond啊，我想了解下咧，今次跟呢個140週年嘅唱盤咧，呢一隻嘅高度風嘅唱頭啦，我哋知道係鯨魚頭啦。咁實質又有啲咩嘅特別分別咧？同一般嘅鯨魚頭。咁啊，Torrance咧為咗隆重其事啦，咁咧就邀請咗 Autofold 做一個配合，咁啊用咗一個銀 coil 嘅線芯，我嚟做嗰個唱頭嘅。如果佢個唱頭都用咗銀啦，咁啊梗係最好咧，就我哋講緊通啱握裏邊嘅線咧，都係銀啦。咁啊，TD124係啦，咁啊 TD124 140週年版咧，佢嗰支臂管裏邊嘅線咧，都係全銀線。都係全銀線。咁個外觀上邊其實都好明顯有分別嘅。咁佢咧係一個 cherry 嘅一個 plinth 啦，咁然後咧就做咗一個打磨光面嘅。咁個 platter 嗰度咧就仲更加明顯啦。咁為咗咧嗰個我哋知道咧唱盤個 platter 咧，如果咧佢喺軸承上邊咧，如果佢有一啲抖震嘅話，佢會產生 wow factor。嗰啲咁樣嘅劣化噶嘛，咁佢呢一個版本咧，即係呢個140週年嘅版本咧，佢有一個5mm嘅銅嘅 platter 係喺上邊 coupling 咗嘅，咁令到佢個諧振嗰度咧會互相抵消咯。咁好啦，咁啊因為咧我哋嚟嘅貨咧已經咧第一嚟得少啊，即係對於呢個140週年好多人咧都想擁有一台啊。咁同埋咧佢個 packing 好靚啊，佢有一個飛機箱直情係一個送禮佳品嚟添。咁尤其是咧以前咧曾經接觸過Torrance嘅產品嘅話咧，始終嚟講會有一個情意結喺度。係啊，見到一個咁樣咁傳統咁復古嘅 style 嘅唱盤，仲要係咁有紀念性哦。係啊，咁我有啲年輕啲嘅朋友咧，咁我都同佢提過嘅話，咁佢問我Torrance嘅唱盤同依家即係同一般嘅唱盤有咩分別啊？嗰個好多都係一樣，唔識點樣揀。咁我就介紹過佢呢個140週年，咁佢哋話一見到咧就好中意啦。咁你而家 retro 嘅嘢咧，唔知點解咧就會特別咧係吸引人嘅。咁啊吸引人哋嘅目光，咁亦都可以咁樣講啦，佢真係做得好靚嘅。retro 嘅嘢咧，好多時我哋睇到咧呢啲咁樣線條嘅嘢咧，係只係以前 retro 係用手工做出嚟啦，先至可以做到咁樣。咁依家當然啦，我哋嘅機器設備好多生產線咧，亦都進步咗，咁啊相對嚟講，依家係容易好多。咁以前咧，對於呢啲咁嘅曲線嘅嘢咧，係相當之考手工嘅，亦都唔係話即係一般廠可以做得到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講翻啦，咁啊點解我哋會今次會介紹翻呢個140週年銀 coil 嘅一個鯨魚頭啦？咁因為咧貨我哋已經訂咗，咁但係咧就廠方都交唔切，咁啊只係咧有部分嚟咗，咁有啲已經到咗客人手啊，因為佢哋 request 我哋做聖誕禮物嚇，咁咧就依家我哋都仲等緊貨，咁但係咧有個朋友咧就將個鯨魚頭交俾我哋試一試嚇，咁而且咧我哋咧廠方咧亦都提供咗少量
呢一個140週年嘅頭，係咁嚟到咧分享翻咧俾咧中意 Autophone 啊或者中意 Torrens 啊嘅朋友嚇，咁因為咧佢個頭咧就比較特別啲嘅，咁佢除咗咧係做工係都係好靚好精緻之外咧，咁佢係印住140週年啊，同埋呢個Torrens 個 mark 喺度嘅。好，既然啦 Andy 啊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哋人齊，咁我哋不如 set 好咗個頭，聽一聽，咁究竟 Uncoil 配落去呢個 TD124DD 嗰度咧嚇，可以有啲咩驚喜同埋發揮到佢嗰個本身呢個唱頭，同埋呢個一個 retro 嘅唱盤啊，一個新舊嘅組合之下啊，會出到啲咩聲音俾我哋？好啦 ，Andy，咁我哋剪菜咯喎。係咯。呢個頭啦。係。咁我印住140週年喎呢度嚇，呢個位置度。係。咁啊，仲有 Torrens 啦，啊，咁啊，非常之有紀念價值。係。咁我哋開工咯喎。我哋裝好咗個頭，咁啊聽咗幾首歌，咁啊真係好特別喎。雖然個頭未開聲，嚇都聽到咧佢本身咧，佢 Uncoil 帶嚟一種貴氣嘅，同埋佢咧係將個整個音場咧嗰個空間感咧係營造得相當之好。咁如果有朋友有興趣嘅話咧，就歡迎咧約我哋時間咧上嚟聽一聽、體驗一下。上去我哋 online shop 嗰度睇睇有咩新嘅產品。歡迎嚟到我哋陳列室體驗一下我哋嘅其他產品嘅。有咩問題嘅話就留言俾我哋啦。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。YouTube 嗰度有個鐘仔嘅，咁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如果有新片嘅時候會推送落嚟俾大家。Follow 我哋 IG 同埋 like 我哋 Facebook。